食 pizza 送碗辣椒油俾你，係咩體驗啊？今日嚟到中上環嘅蘇豪區食一間美式意大利 pizza。呢間餐廳整個裝修同埋食物都融入咗好多本地嘅元素。嚟到美式餐廳，梗係食個 buffalo 雞翼啦。本身 buffalo 佢個醬已經係酸辣咗啲 creamy， 係好有個性。重點都要介紹呢個 meatball 又係好香口，好好食。再嚟今日嘅主角通粉，佢有少少辣味，好似川辣咁嘅感覺，咩都落咗啲 cheese 啦，熱辣辣。佢個汁好 creamy， 辣香味平衡得好好。唔會搶晒嗰個汁，有少少番茄嘅味道，而且係有啲咬口嘅，應該係蒜頭粒嚟嘅我估。好好食，大推。你試下呢個好食。我個女就話呢個 pasta 好 modern 係咩味道咧？That's good。之後就係呢個美式辣肉醬 pizza， 係我最愛之一。呢間餐廳好玩嘅，佢有3個唔同嘅醬俾你 topping 落個 pizza 入邊。菜不跟辣椒油。頭先一口搶落去好刺激，但係好惹味，食得好爽。呢個 pizza 叫 New Haven， 佢係薄少少皮，就唔同 New York 嗰啲咁厚身，好似麵包。pizza 對我嚟講就係 comfort food， 好好食嘅一間美式意大利菜。咁希望大家中意介紹，可以嚟呢間食飯。Hello。